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有緊新手，而家我就同表弟嚟進行單挑，而家開始啦。首先就係 DL。哇！我真係好渣啊！我 DL 真係好渣，你望下，啱啱就爭啲真係死啦！手感真係唔好喎。之後就係 CL。表弟係咪想做一個 trick shoot 呢？Oh my god RPG 啊！RPG 好難克服㗎。喺呢邊我都係會用同一樣嘅 RPG。之後就係追擊，呢邊我上 trick shoot， 但係一直都射唔到啊！於是我哋出到乘以3。
知追擊最後都係我贏，之後就係小刀。